鄧麗明 ，Hello， 朱鑑賢，豬仔啊，陳國邦，安達，歐瑞偉，瑞偉哥，黃文彪，彪哥，同埋導演黎真龍 ，Jack，Hello， 阿 Jack，Hello， 喂，同大家打個招呼先啦，咁齊人呢度。不如 Sonia 先啦。Hello， 大家好，我係高仙妮。Hello， 大家好，我係善友啊。Hello， 大家好，我係朱鑑賢，我係飾演項寶儀嘅。Hello， 大家好，秦相李斯，陳德樂。大家好，我係陶方陶總管。大家好，我係二弟滕奕黃文彪。大家好，我係《尋秦記》電影版嘅導演阿 Jack。Hello， 大家好。好啊，大家好，我哋又同大家台上咁多位朋友一齊影一張大合照先，唔該，望住中間嘅大會攝影。好，唔該晒。好嘅，嗱，同大家傾下偈先。首先我問下導演阿 Jack 嗱，其實當年電視劇版你應該都係觀眾啦，冇錯，係咪啊？今次即係睇翻電視劇個感覺有冇好大分別咧？又冇好大分別嘅，因為佢哋啲樣好似冇乜點變過。我冇變過嘅時候，所以你拍電影嘅時候都係個個都差唔多。係啊，跟住叫啲化妝啊，我哋整到佢哋老啲咁樣。哦，要整老啲。係啊，因為真係要幫手搽翻啲白頭髮啊。即係太唔似經歷過一啲時代係嘛？20幾年係。咁又同阿彪哥傾下偈啦，彪哥喺入面咧劇入面咧就阿古生就話你似耶穌，咁啊其實係咪有好多佢改咗咧？嗰啲對白咧，你接嘅時候都忍笑忍得好緊要嘅咧？呢個係㗎，係呢個係絕對係，因為好多時咧就係古生係即場爆肚，係咁預先我係唔知嘅，咁我係即係我啲反應係慢啦，咁啊所以接唔到。哦，佢又冇事先通知你嘅，係咧，就嚟呢條都接唔到你啦，接唔到。咁啊問下瑞偉哥，多元宇宙版入邊咧，你係有錫下古生喎，真係。哇！咁猖狂嘅，其實豪總管係咪其實暗戀咗項少龍好多年嘅咧？點解咧25年前，係項少龍咧，佢就同我一齊，就叫我一齊沐浴。開始咧，我就唔知點解咧，就有種情懷就對住佢，一路忍到而家25年後啊！臨死我話唔得啦，我一定要爆出嚟。20年前你係嘅鬧人沐浴嘅都有嘅，係咯，搞到我心思思。係啊，但佢長期鬧我沐浴咧，我都冇反應㗎。你未去到死嗰刻啫，你點知啊？好，跟住又問下邦哥，你飾演李斯呢度咧，入面就有句好經典嘅對白啦。其實唔難，咁其實呢個角色係算係難定唔難咧？對你嚟講，對一個有40年表演經歷嘅人不難，如果對一個新人好難。哇！輕鬆啊！即係話你輕鬆，其實不難，輕鬆啊！好，問下豬仔啊，朱鑑賢，你就係、你電影版演員嘛？你自己睇翻電視劇版有冇啲特別嘅感受嘅咧？有啊，即係喺準備角色嗰陣時睇翻都有助於因為我一嚟個電影就係已經係若干年後啦。係啊，咁其實睇翻即係好似我當阿爸阿媽同我講瞓覺前嗰啲古仔咁樣。但係而家自己竟然係入咗嗰個古仔喎，係啊，都仲未醒，仲好似發緊夢咁樣。係，而家今晚呢場夢都仲繼續發㗎。冇錯，同大家一齊發埋落去。好，又問下阿騰啦，
線遊咧，無論喺電視劇版定電影版咧，最尾都係冇同到項少龍一齊。即係如果俾你揀多次，會唔會都 join 佢呢個 family 咧？其實咧，我不嬲都係佢哋 family 嚟嘅，我只係唔跟佢哋出街啫。我永遠都喺外面幫佢哋打拼嘅。其實我係佢哋嘅支科嚟㗎。你係吹口哨就會知道就會出現喎。你諗下喺邊度吹口哨你會出現咧？喺附近嘅啫喎。咁又係喎，即係其實成日匿埋喺附近嘅喎，原來你係跟蹤過，其實隨時一嚟㗎啦，係嘛？我問埋 Sonia 啊，我想問下咧，嗱，其實你就真係一人分析兩個，係咪？一個係琴青，一個係秦青嘅現代嘅。係。如果真係俾你揀兩個，你 prefer 邊一種生活咧？我梗係揀琴青啦，係啊，因為琴青係我覺得項少龍中意琴青多啲嘅。其實係中意琴青多啲嘅。佢其實秦青佢係冇中意。秦青就冇人錫，係啊，冇人要錫佢嘅。咁啊，梗係寧願做俾人中意嗰個啦。係咯。話知佢幾多個嗰啲？係咯。唔講啦，嗰啲唔講嗰啲。其實佢可能最中意係陶總管，所以佢咪要走咯。到呢個啦。可能我哋要下一步咧，可能有陳群嘅下一步外傳啊，係陶總管 join 咗呢個 family。係啊，阿滕唯有繼續跟蹤，但又睇下係唔係真嘅，就不如等我哋請埋幾位出場啦。我哋有請古天樂、林峯同薛凱。首先影張合照先，麻煩望住中間嘅攝影，大家可能要黐埋少少啦。我哋又同三位傾下偈先啦。首先就揾阿卡姐傾下偈先啦。卡姐嗱，呢個真係唔係我提議啊，大會要求。請問你可唔可以重演一次點穴嘅經典場面？因為當今世上只有你夠膽點古生嘅啫。咦？唔係啊，我以為我俾佢點添。係啊，我可以係啊，你可以點佢啦。喂，大會攝影準備啊！我唔驚你嘅。其實點緊㗎啦，已經。就係因為咁啦，轉頭又可能去錫陶總管㗎。我又問下阿峰啦，而家睇翻呢邊係分得好遠，surround sound我聽到分得好遠。即係而家睇翻《尋秦記》呢個電視劇版，有冇覺得即係佢咁樣話㗎咋？有冇覺得自己大個仔咗好多？直頭啊，直頭耳目一新啊！耳目一新，好似未見過咁樣係嘛？都唔係嘅，都20幾年前啊，即係嗰陣時都好幼嫩啊，係，尤其啲演技啊。咁拍電影版嘅時候有冇參考翻？我以前係咁，我要跟翻咁樣啊，又改啲咩啊咁？咪參考呢啲嘢就又唔需要睇翻嘅。其實經過20幾年嘅成長，我覺得尤其是今次難得，因為老闆佢其實揾翻我哋原班嘅演員啦。咁經過20幾年，因為大家都有好多歷練啦，咁同埋亦都好多經驗嘅累積啦。咁其實係自然會喺角色上面個拿捏會更加好。20幾年嘅演出經驗其實不難。你隔離有位40幾年，佢話冇嘢難嘅。係啊，老師好。好，我哋最後同古生傾下偈啦。其實項少龍咧同古生係識咗20幾年㗎啦，都係一個老友嚟。即係如果今時今日要同阿少龍哥講兩句，作為古生呢個身份同少龍哥傾兩句，你會同佢講啲咩咧？我即刻會幫佢點穴。冇錯，擰過嚟，擰過嚟。
古天樂同項少龍講你篤得咁過癮啊！頭先你冇喐，喂，點解你好似聽唔到你頭先講？想唔想我點個願？想，你聽唔聽到？唔想。邊個唔想？出嚟！唔想。另外，轉頭點？我俾個背脊你篤。轉頭點啦？好啦，而家我哋時間距離直播都差不多時間，咁我哋而家有請咁多位演員咧，可以同我哋一齊係啦，就座就一齊睇呢個大結局啊！其實我哋自己就好 high 啊，可以做到今晚嘅主持，因為我哋20幾年前係約喺餐廳睇大結局直播，係啊，今日可以同我哋咧當日啦。直至今年啊，我哋嘅自己嘅粉絲聚會啊，好啦，都係包場睇尋秦記啊！唉，有咩人自己啲聚會？好喐，係點啊？今晚係一個都姐存在。你哋自己諗，你負責做自己，你兩個諗掂佢。OK，坐一坐，坐。好，我睇同大家睇最後呢集嘅規矩先。OK，喺播嘅同時咧，大家可以喂你兩個嘢，喂，屌同你講咗你打喂，控制，係啦，控制啲用詞，因為想大家一齊去睇最後一集。係 OK，咁啊可以大家發問，不過咧就係廣告時間咧，大家我佢兩個會主持啦，同大家做一個遊戲嘅，做一個發問環節嘅。係遊戲嚟嘅，但係都係係有即係獎品嘅。我想話廣告環節咧，我哋又有獎問答遊戲，又有啲嘢互動要玩但係廣告嘅。咧只係得3分零鐘。咁我哋就盡快咁問，又盡快送埋啲贊助商嘅禮物，亦都盡快教埋點玩。 OK，好，開始。好，仲有幾耐？請坐咁多位朋友。請坐先啦。而家天氣報告啊！咁啊，等天氣報告咯。